一個小孩來，使他站在他們中間說：我實在告訴你們，你們若不變成如同小孩一般，你們決不能進入天國。所以，誰若自謙自卑，如同這一個小孩，這人就是天國中最大的。無論誰因我的名字收留一個這樣的小孩，這就是收留我。你們小心，不要輕視這些小子中的一個，因為我告訴你們，他們的天使在天上，常看見我在天之父的面。上主的話，讚美你。剛才聽嘅福音好熟悉，因為昨日都係選讀同一篇嘅讀經嚇。喺呢度呢，我哋睇到福音嘅選讀配合翻我哋慶祝嘅慶典。咁所以我着重點可能有所唔同嘅，或者我哋自己個人去睇福音嘅時候呢，咁又好唔同一個切入點啦，可以咁講嚇。昨日我哋慶祝聖女小德蘭嘅瞻禮，小德蘭修女係向我哋學習嘅榜樣，學習佢耶穌嘅教導，要俾有一個赤子之心啊！今日我哋慶祝嘅就係護守天使嘅瞻禮。教會傳統好初以嚟，或者更好話繼承翻猶太人嘅信仰傳統呢，天主都會派遣佢嘅天使嚟到護守我哋，保護我哋。而剛才聽嘅福音，耶穌最後一句說話都好清楚，就算一個小孩子咁細都好啦，佢都有護守天使喺佢左右，護守天使時時同天主接觸嘅。所以我哋就唔應該輕視，就是一個小孩子。咁自然咧喺聖經內咧，小孩子唔單止係我哋好具體，我哋小朋友亦都係表示我哋一種弱者、弱勢社群啦，都係用小孩子、微小嘅人咁嚟到去稱呼咁葡文叫 Pequenino 啦 ，Pequenino 細路仔 Pequenino， 咁又都可以講我哋微不足道嘅小人物我哋窮苦大眾邊緣嘅人物，咁都係。咁所以喺聖經內，今日我哋配合翻啦，今日嘅慶典啦，會提到每個人原來天主都會派一個天使守護我哋嘅。咁所以自細嘅時候，唔知而家要你導師會唔會用呢個咁嘅講法叫小朋友要行善避惡做乖點解因為左邊係嘛魔鬼，右邊天使係嘛，咁魔鬼就計低我哋又做錯乜嘢，天使就寫低我哋做乜嘢魔鬼就喺右邊揞我哋唔怕嘅，做錯嘢冇事嘅犯罪引我哋犯罪天使就係咩？提示我哋，喂，呢樣唔得㗎，咁呢個好太形象化啦，好太形象化咁而家小朋友肯唔肯接受呢種嘅解釋咧？我都有啲咁疑惑啦係啦。咁所以唔論點都好啦，有個好強嘅訊息話俾我哋慶祝嘅瞻禮，天主個護佑時時同我哋一齊嘅。所以喺巴比倫之前呢，猶太人嘅觀念呢，就係天主派遣佢使者
我哋稱為天神啦嚇，其實即係聖經內係稱為使者嚇。咁使者嚟講，佢派某一個人去從事，為佢做一樣嘢嚇。咁喺呢度啦，喺巴比倫之前嘅聖經啦，所講嘅唔係某一個人，係天主自己。咁只係巴比倫之後咧，咁佢派嘅使者咧就會真係代表佢去為民族或者個人啦嚟到去做某件事咧，傳達某一個消息或者提示某啲嘢咁樣啊。咁的而且確，我哋好深信天主會照顧住我哋嘅所以我哋需要好似第一篇讀經提到嘅，我哋要聽使者嘅説話。喺我哋周圍，我哋日常生活中，天主都會啦，唔會即係唔希望我哋跌倒，所以好多時有時提我哋一點嘅，不過提得嚟咧係比較我哋要識分辨咯。因為我哋人咧，有時今時今日咧，個個都好叻啦，讀好多書啦，好有經驗啦，亦都我哋有自己嘅睇法啦，年紀嘅大嘅更加好多經驗啦，係嘛？咁所以變咗嚟講，我哋有自己嘅睇法。咁但係我哋行天主嘅路嘅時候咧，好多時我哋唔能夠照常理啦嚟到去睇問題嘅，唔係常理嘅。我哋需要從更高嘅角度，從另一個層面，天主嘅邏輯嚟到睇問題。表面上可能天主叫我哋做嘅係似乎蝕底嘅，所以耶穌叫我哋有人打你一邊，你俾埋另一邊人打，係蝕底嘅。但係問題就話蝕底嘅背後，我哋有另一個空間可以改變。當我哋係死對抗嘅時候，我變唔到啦。咁天主咧用佢個辦法去帶領我哋，所以我哋需要咩？謙卑咯，真係謙卑。咁所以好多時弱者係咪一陣弱者唔見得㗎？太剛強太硬擋到，一擋唔到就彎㗎啦。反而弱者就唔同啦，係咪？咁所以變咗嚟講，讓我哋每方面感謝天主啦，透過唔同嘅人哋事物嚟到帶領住我哋。有時我哋天主嘅保護啦，有時我哋唔覺嘅，或者覺得係理所當然嘅。在座嘅年紀大嘅，或者可以思考一樣，我哋能夠走到今時今日都算係 OK 嘅的話咧，好多時的確要感謝天主帶領住我哋走到今天。如果唔係，我哋唔知衰咗幾多鑊都未定嘅，好多時但係天主嘅帶領，好多時我哋不覺不識咁，盡管有時都有少微嘅瑕疵，但係都過咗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就唔好大個錯誤，一失足成千古恨嗰種啦。我哋冇感謝天主，咁所以我哋感恩天主派嘅使者嚟到我哋身邊，領導我哋，教導我哋。我哋感謝讚美天主。